咁咧而家咧，我哋就繼續同亞伯拉罕個旅程啦。咁咧就已經係去到17章嘅尾啦。咁就即係同大家溫一溫先啊。17章咧，佢一開頭嗰陣時，如果大家記得咧，就係話佢99歲啊嘛。咁但係16章嘅尾咧，就話佢係86歲係嘛咁上下，唔記得。咁咧就16章同17章中間咧就冇嘢嘅噃咁上次我提過咧，就代表咩咧？其實嗰段日子係亞伯拉罕或者亞伯蘭最黑暗嘅日子，因為咧佢係活在地上係冇上帝嘅即係佢同上帝冇交過，足10幾年係啦。咁就10幾年之後咧，就突然間就上帝就開始同亞伯蘭講嘢啦。咁就同佢講就係話佢要做完全人。咁仲有就佢又要改名啦咁就要同佢同埋佢嘅子孫立一個永遠嘅約係啦。咁就即係好快咁提一提就係咁就因為嗰個係亞伯拉罕佢個本人同佢個屋企同佢個後代嘅你可以話係完結咗亞伯蘭嘅一生就轉變成亞伯拉罕嘅開始咯。咁係另外一個人生或者係家族嘅歷史嘅開端咯，係啦，因為佢做咗國父啦嘛。咁之後就再講到就係除咗嗰個約除咗從就咁噏之外咧，原來仲有一啲憑據嘅咧，就係當時佢哋要立約就要做割禮啦。咁提過啦，割禮就好似結婚戒指咁樣嘅咁就如果你冇同上帝嘅心冇信心跟上帝嘅話咧，咁其實嗰個割禮係冇意思嘅，係啦。咁而嗰個約講明啦，係永遠嘅約，咁即係唔係淨止俾我一個人喎，係啦。咁原來一路一代傳一代啦。咁當然上帝嘅梗係長命過我哋啦但係我哋即係除咗自己守約之外，仲要我哋啲子孫守約，係啦。咁呢一個工作咧，就係亞伯拉罕需要做噶啦咁即係對應翻我哋自己今日即係我哋有啲咩家傳之寶可以傳俾下一代你點知傳得幾多代啦？係咪所以咧，你冇上帝咧睇住咧你都唔傳得太耐嘅啫咁即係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嘛，富不及3代。如果唔能夠將個家傳之寶傳俾下一代嘅話，係啦，最多3代就了噶啦如果亞伯拉罕而家睇得清楚啦，原來佢呢個習俗已經傳咗1000代啦，係啦，咁絕對就唔係佢哋乖，因為佢哋信上帝啫，先至保得住。好啦，嗱咁咧我就將17章嘅尾咧就讀埋俾大家聽咁然後睇下裏邊我哋又發現啲咩寶藏咯嗰度話15節咁上帝又對亞伯拉罕說你嘅妻子撒萊就不可以叫撒萊啦，他嘅名要叫撒拉，我必賜福給他，也要使你從他得一個兒子我要賜福給他，他也要作多國之母必有百姓的君王從他而出。咁亞伯拉罕就俯伏在地喜笑咯，心裏說100歲嘅人還能得孩子嗎？係啦，撒拉已經90歲了還能生養嗎？咁就亞伯拉罕就對上帝說：但願以實瑪利活在你面前。上帝說：不然，你妻子撒拉要給你生一個兒子你要給他起名叫以撒我要與他堅定所立嘅約，作他後裔永遠嘅約以至以實瑪利咧，我也應允你我必賜福給他使他昌盛極其繁多，他必生12個族長
我也要使他成為大國。到明年這個時節啊，莎拉必給你生以撒。我要與他堅定所立的約。上帝和亞伯拉罕說完了話呢，就離開他上升去了。正當那日啊，亞伯拉罕遵著上帝嘅命呢，就給他嘅兒子以實瑪利和家裏啊一切嘅男子啊，無論是在家裏生的，用銀子買的，都行了割禮。咁啊，亞伯拉罕受割禮嘅時候呢，就99歲喎啊。他嘅兒子以實瑪利受割禮嘅時候就13歲啊。正當那日，亞伯拉罕和他兒子以實瑪利一同受了割禮。家裏所有嘅人啊，無論在家裏生嘅，用銀子從外人買的，也都一同受了割禮。好啦，咁就係17章嘅尾咯噃。咁咧就如果你留心咧，佢最尾嗰度咧又提到亞伯拉罕啦，就99歲啊。咁咧17章個頭咧就話亞伯蘭就99歲。咁咧就好似咧就有一個括弧咁樣，即係開頭啊99歲啊，最尾嗰度又係99歲，係啦。咁咧裏邊有啲咩玄機咧？裏邊多咗個名啊，係啦，多咗以實瑪利13歲，係啦。嗱呢度咧一間呢個玄機咧就我就會同大家分享點解突然間多咗個名嘅咧啊？好啦。咁而家咧就好快咁同大家睇一睇啦嚇，咁啊提一提，咁啊好啦，咁啊亞伯拉罕咧就改咗名啦。嗱原來佢老婆都要改名喎，係啦，咁啊梗係啦，因為佢係亞伯拉罕嘅正室，係啦。咁啊如果你記得嘅話咧，一路以嚟啊喺亞伯拉罕。即係佢個家裏邊最大嘅頭赤嘅問題就係冇仔啊，係啦，冇後裔，係啦，咁所以咧佢就犯下一個即係彌天大罪，即係借肚生仔啊，就生咗以實瑪利。咁但係到亞伯拉罕啊99歲嗰陣時，上帝先至同佢講話，你要生一個仔咁樣。嗱咁啊，當你講嗰時候咧，亞伯拉罕就一樣趴喺地下，但係今次咧佢就心裏邊喺度笑啦，話心裏説啊嘛，佢就話佢係100歲嘅人啊，話仲生到仔啊，我老婆都90歲啦，點生啊咁樣。嗱，亞伯拉罕就對上帝講咯，佢就話但願以實瑪利在你面前活着咁就真係個心裏邊咧。嗱，咁你話佢笑啊，笑邊個咧？唔通咁當然佢可能係取笑自己成100歲，咁但係暗中其實佢都係有笑上帝喎。你唔係啊嘛？我成100歲啊，你先至叫我去生仔，係啦。咁所以咧，佢心裏邊其實係唔信噶噃。係啦。咁咧，但係個口咧就冇講出嚟喎。佢個口咧就話就但願以實瑪利活在你面前，咁咧即係口不對心啦。咁提一提咁我哋好多時心裏邊諗嘅嘢咧，就唔一定口講出嚟嘅噃，係啦。咁你睇下上帝點回答佢啦咁上帝就話：唔係喎，係你個妻子撒拉咧，就一定同你生個仔叫以撒咁樣。嗱，咁你就留心啦。實質上亞伯拉罕講句説話咧，就係話講以實瑪利嘅。但係上帝回答嗰陣時候咧，就回答緊佢心裏邊講嘅嘢。所以咧，我哋禱告嗰時候要小心啦。係啦，雖然你口咧好似冇講出嚟但係個心咧，其實上帝都聽到㗎噃。咁而家你喺呢個對答裏邊，你已經見得到咧。其實亞伯蘭啦都跟上帝跟咗10幾年啦就有10幾年就冇跟上帝，係啦。咁就而家突然間上帝同佢立約之後咧，99歲啦，咁就改埋名啦。去到呢一點咧，其實佢
喺亞伯拉罕嚟講啊，佢跟咗上帝咁耐，其實佢個心咧都唔係完全相信上帝嘅喎。係啦，喺呢個時候啊，一陣間我會再講多兩句啊。好啦，咁佢笑啊嘛，咁咧而以撒個名啊，呢個翻譯嚟嘅啊，咁其實以撒咧原文嚟咧，其實都係講緊笑咁解嘅呢種笑咧一陣間我再提一提，有兩種意思嘅好啦，咁再繼續啦，咁就雖然你個心咧就其實即係喺度笑上帝，咁但係你口講以實瑪利咧上帝都照聽啦。咁就係話我一樣令到佢極其繁多仲要生12個族長。嗱，留心一樣嘢，佢話要佢成為大國，呢個係單數咁即係話咧，佢呢個國咧就唔會留得喺地上好耐，最多一代，大概可能係2代，係啦，第3代就可能冇噶啦噃，係啦，因為之前佢同莎拉講嘅咧係多國之母啊，但係呢度咧係一個啫，咁奇怪嘅，乜唔係一齊嘅咩？係啦，咁就如果大家醒目嘅咧，你都可能估得到咧，其實以實瑪利其實係應該冇跟住呢個習俗一路行割禮嘅，咁當然而家就13歲俾老豆捉住，係啦，做咗割禮，咁但係到佢下幾代咧，佢可能已經冇呢個習俗噶啦。咁上帝講咗啦，呢個係永遠嘅約你唔遵守嘅話，你就喺民中剷除噶。嗱，呢種民中嘅剷除，即係代表屬上帝嘅民中剷除咁嘅意思。好啦，咁繼續，咁今次咧就個上帝同佢立約嗰陣時，再加多個年份就話，明年呢個時候莎拉咧就會生以撒噶啦。好啦，咁講完之後咧，上帝就上升而去咯噃好啦，咁下邊咧就有啲奇怪啦咁重複咗即係割禮就提到亞伯拉罕係99歲，然後又講到全家都有割禮，多咗一個就係多咗一個人名13歲。好啦，咁就經文就即係同大家高呼咗一次啦。好啦，咁同我啲地球人有咩關係咧？好啦，咁第一件事就提醒大家啦就雖然個口冇講禱告嗰陣時，其實你個心喺度諗乜嘢咧？其實上帝都會聽㗎噃咁所以咧就當我哋即係口不對心嗰時候咧咁上帝好似點解唔答我禱告咧？因為你冇將真實嘅禱告講出嚟，你冇講咗出嚟，係啦。咁就算上帝或者有時候我哋即係做基督徒啦即係呢個都係個好嘅警惕嚟嘅，就係我哋唔能夠將心裏嘅心事咧用言語表達到出嚟咧，而令自己都以為我哋真正嘅需要就係我哋口講嘅嘢但係其實個心咧係諗咗另外一樣嘢嘅喎。咁如果我哋連自己都相信咗我自己嘅説話嗰陣時候，當上帝同我哋講嗰時，你就會發現，咦？點解上帝9唔搭8嘅咧？因為咧，我哋冇將個心嘅事真真正正講出嚟。嗱，如果你知道自己嘅心諗緊乜嘢咧，咁啊另外一回事。但係因為咧，我哋做人咧即係有幾可能夠真係清楚自己個心裏邊諗乜嘢咧，然後將佢講出嚟咧，咁樣係啦。嗱，呢一種心底話咧就係令到我哋時時好不安嘅情緒啦，係啦。如果我哋個心唔安瞓唔落，食唔飽，即係食唔安就身體就出問題咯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練習咧就係點樣將口裏邊個説話能夠將心裏嘅説話用口講到佢出嚟。哇！呢個咧就大學問呢個就係亞伯拉罕喺呢個時候就笑咯喎。好啦，今日提一提啦。嗱，咁我哋呢度學翻嚟嘅我哋通常
當俾啲仔女俾名咧，都係要俾一個期盼係嘛啊？將仔以後點樣咧，就叫佢做即係咩定國諸如此類嗰啲，即係哇呢個係好名咁樣，期望我啲仔女就跟住呢個期望咁樣。咁但係咧，上帝改名係有啲唔一樣喎。係啦，嗱頭先講咗啦，以撒個名代表笑啊嘛。喂，亞伯拉罕，我同你立約嗰時，你竟然心裏邊喺度笑，好啦，你就叫你個仔做笑啦咁樣。係咁啊，其實以撒個名咧叫做笑咧，對屋企嚟講，哇，梗係開心啦，係咪啊？咁但係對亞伯拉罕嚟講咧，呢個笑咧，喂真係汗顏啊！真係點解咧？佢永遠提醒你，上帝同你講嗰時，你笑上帝。咁其實調翻轉頭，原來上帝改名咧就俾做父母有警惕喎，反而係亞伯拉罕呢個家嘅警惕。係啊，所以咧唔好同上帝開玩笑，分分鐘佢同你開玩笑，玩足你成世。因為以撒呢個名一路跟住亞伯拉罕，每一次見到以撒都係汗顏啦，真係要笑一聲係嘛？好啦，咁再講埋第三樣嘢啦，地球人以實瑪利點解無啦啦講咗出嚟嘅咧？同一道理，其實以實瑪利當時係13歲啊嘛。其實佢13歲嗰段日子就係亞伯拉罕遠離神嗰段時間而生呢個仔。咁喺經文裏邊其實你都猜測到噶啦。其實亞伯拉罕係好錫以實瑪利嘅因為你睇下佢係同一日同佢一齊受割禮噶。咁所以咧，而且當上帝同佢講嗰時，佢都係將以實瑪利拱出嚟嘅噃。咁所以咧，佢一早認定呢個就係我嘅繼承人啊。咁但係今次立約之後咧，佢有另外一個仔喎。1年後以撒雖然佢唔係好相信，佢老婆都唔係好信。聽住你講先啦仲喺度陰嘴喺度笑你添。其實當之後如果你繼續睇創世記咧，呢兩個人名咧就好代表咗亞伯拉罕嘅一生。其實以實瑪利咧，其實將亞伯蘭即係未立呢個約之前嗰個一生咧，就好似將佢成件事跡寫咗喺呢個人嘅名上面。以實瑪利個名咧，如果大家記得咧，其實代表上帝聽到咩意思？係啦。一個就聽到係啦，哇！真係當亞伯拉罕即係年老見到兩個仔一個就以實瑪利，一個就以撒，哇！真係唏噓一場。仲有佢個名提醒亞伯拉罕，喂，你笑過上帝嘅喎。咁當時亞伯拉罕都未完全完成佢嘅信心旅程，呢個係佢個轉捩點啫，係啦。後邊跟住講嘅故事咧，哇就精彩啦喎，係啦。咁所以咧喺亞伯蘭嚟講以實瑪利同以撒都係佢人生兩個好重要嘅階段。咁亦都上帝嘅約就會你會見到佢點樣喺以實瑪利同埋以撒度呈現到。頭先都少少提過，以實瑪利嘅國咧唔係過得好多代啫，1-2代就冇咗噶啦。但係以撒嘅國咧就一段傳到今日為止。咁你就可以見得到咧，哇！上帝真係冇講大話喎，一句到尾係啦。咁既然即係如果我係亞伯拉罕上帝同我立咗個約，哇！有樣嘢咧就真係可以放心啦，因為點解咧？有佢睇住啲子孫，係啦，瞌埋眼都唔使擔心啦嘛，係嘛？咁所以咧喺亞伯拉罕當佢立咗約，即係如果你話今日咧嘅立約咧就係受浸啦咁即係立呢個割禮嘅約重提一次，
代表啊 self control 啊，可唔可以控制到自己？係啦，聽話咁嘅意思。係啦，舊約就用割禮，今日嘅割禮咧，其實就係受浸，因為咧上帝要嘅咧係個心啊，個心嘅割禮啊，就唔係肉體上嘅。咁所以咧喺亞伯蘭啊，足10幾20年之前，佢都係聽命行事嘅啫，但係個心咧仲未跟上帝嘅。但係當今次立咗約之後咧，後邊嘅亞伯拉罕咧，慢慢就真正係變成信心嘅父啦。嗱，究竟佢點樣從即係人講佢又信跟住上帝，到佢真心跟上帝咧，你就要繼續聽埋落去啊！因為呢個好重要，亞伯拉罕嘅旅程對我哋嚟講啊，如果你係基督徒嘅話咧，對我哋嘅信心都係一個重要嘅功課。係啦，好咁啊，去到呢度為止，讓神祝福你。好，下次再見，拜拜。